而家開咗個零鐘頭車，就嚟到一個小鎮叫做 Memmingen 嘅一個鎮仔，咁啊食 KFC。咁啊，今日就一日去踩咗4個國家嘅地，德國、奧地利、瑞士同埋列支敦士登。咁啊，一日去4個國家喎，都幾多。咁啊，最尾 stay 喺瑞士啦。德國小鎮而家，然後停一停，影啲嘢，咁啊，然後係啦 set 咗啦，係啦，然後就行啲細路入奧地利，一路行細路入翻瑞士，咁啊落車啦，影相，咁然後就最尾就行翻瑞士嘅 highway 入 Liechtenstein，咁就一日去4個國家，1個鐘內，1個鐘內。到咗呢個 Lindau 嘅 Island， 咁啊喺個湖中間，我唔知叫咩名呢個湖，但係幾靚啊個湖。咁啊行下啦，有9個字喺度。嚟到呢個 Lindau 嘅湖啊 ，Lindau 嘅島啊，喺個湖中間，後面有燈柱同埋獅子，幾靚啊！條獅子。係 passion fruit 雪糕，好味喎，酸得嚟帶甜，好味。而家3點22分，我哋喺德國行完 Lindau 就去揸車去 Austria 嘅小鎮叫 Bregenz， 行下啦。大概幾點到？999。好啦。好啦，嗱，呢度開慢啲，又冇人。影唔到。冇牌喎。呢條橋啊，就係可能。誒有牌喎，有牌喎。個藍色個牌啊 ，Republic Ostrich， 藍色個牌。啊，到第2個小鎮啦，開車到咗。奧地利啊，到咗。呢度冇得泊。而家好啦，過咗啦，個車話俾我知過咗啦，50、80。Now turn left. 唔使查證嘅，就咁行嘅。而家又過咗境
經啦，喺奧地利去完瑞士，而家過瑞士，咁就而家就開車去半個鐘車去 Liechtenstein， 就今日第4個國家，兩個鐘咧，又行下停下咁樣。呢度係列支敦士登嘅 Vaduz Castle， 終於到咗啦，就又係一個新嘅國家，睇晒嗰啲眼望晒個國家就係咁啦。我知道一樣嘢，嗰條河咧嘅 right hand side 咧就係列支敦士登，就係嗰堆係有 U 字形嗰堆屋嘅咋，好細嘅啫。但係嗰條河個嘅 left hand side 已經係瑞士啦，我哋啱啱喺瑞士度過出嚟，而家喺王子嘅屋掛。啊！食緊咩？乾啦，好味啊！睇住嚇，因為嚟到 Vaduz Liechtenstein 嘅 capital， 就睇下咩行啦，跟住小鎮。咪係咯。OK， 我哋而家行完列支敦士登咁開車入去蘇黎啦。咁啊，睇下咩食啊？而家揾緊。然後Liechtenstein，橋嘅中間過河啦，見翻瑞士旗。見翻啲瑞士之國旗。Please turn left. OK， 到咗蘇黎揾嘢食，食越南嘢又。